大家好，今日咧就7月5號，時間咧就下晝嘅1點25分啦。咁咧我就嚟到中山旗溪村呢度咧，就租下啲電動車玩下啦嚇。咁咧我個行李咧就喺呢度啦。呢個我行李幾多車啊？咁陸續都係有車喺度翻緊嚟噶去玩啊！啲車唔係翻緊嚟啊，依家租車去玩啊！嚟我教你點開先，再高些少啦。呢個啊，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就用個無人機喺上空度跟住啦。係啦，阿姐咧就從旁喺度講俾我聽點樣過呢個位，挨咗啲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旗溪村嘅馬溪嗰個係咪牌坊啊？叫做前邊咧就有架車嘅，我哋小心啲。可以沿途影下啲風景啦。一路行一路沿途欣賞下啲風景。周圍都有車租㗎。好啦，我哋咧嘗試 set 架無人機咧喺上邊嗰度，跟住嚟行啦。沿途咧有啲係茶座睇下沿途幾多車啊！我架車咧就停咗喺度。呢個茶座呢個筆裝商店係一個打卡點嚟㗎。呢度有個荷塘啦，影下啦。今日天氣真係好，今日冇落雨。呢一度咧又係一個打卡點嚟㗎。呢度咧就頭先經過咧話好多人打卡嗰度咧，前邊咧就係個荷塘嚟㗎。咁我哋而家咧升高一下，其實入咗嚟呢個旗溪村咧，啱啱入嚟就已經係好靚啦個景。咁如果你唔租車嘅，你點可以去咁多靚景度影呢？哇，好靚啊！呢啲咁嘅屋。
哇！我哋圍住嚟影一下啦，咁靚係嘛？哇，幾靚啊啲荷塘！我哋拍玩呢度咧，跟住又繼續行啦。姜吧？对，它这个粉丝姜。嗱，我哋咧就由呢個旗前街嗰度入啊，向呢邊行。嗱，因為我見有人揸入嚟呢度嘅，咁我都揸入嚟呢度睇下咩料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一陣咧都想去其他嘅村嘅，佢有好大嘅呢度。嗱，點解啲人兜入嚟呢度咧？原來係餐廳嚟㗎，食嘢嘅地方嚟㗎。嗱，呢度有條狗啊，一條啫。嗱，呢度食嘢嘅地方啊，啲民居啊。嗱，其實啲巷咧都有啲車穿插㗎，咁我一陣都穿插啦，幾過癮㗎啊！幾個人就喺啲巷度穿插，幾靚啊！旗溪村啊，呢度叫做。嗱，前邊咧就踩㗎，真係辛苦㗎踩嘅。我哋用電動啊，嗱，啱啱睇返高德地圖咧，如果沿住呢個方向行咧，就係去五桂山嘅。啊，好多車啊！太厲害啊！嗱，原本呢條路咧可以直去五桂山㗎，但係頭先聽人講咧就話要行另外一條路喎，呢度唔得喎。啊，咁但係呢度前面有個好靚喎，影下呢個，成個城堡咁啊呢度。咁我用飛機飛過去啦。呢條路係可以去到五桂山嘅，但係有個停車場個閘口咧，我呢架車過唔到喎。
嗱，沿住呢條路咧就係去五桂山嘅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翻轉頭啦，差唔多翻轉頭啦。好啦，呢度翻轉頭啦。小心電線啊！其實就唔使太驚嘅，有個距離嘅。哇！頭先飛出去好似好快嘅，呢一翻嚟好似咁慢嘅。可能有風阻啊！啊，每秒7點幾米咋，有風阻啊！你中意啦你？我又唔知你嗰度幾遠咧。好啦，呢度升高些少啦。過咗龍啊，原來。哇，原來飛到過咗龍啊！過咗龍600幾米啊！呢度先至係啊！喺後邊返嚟啊！我哋繞呢邊啦，唔好行停車場嗰邊啦。
好啦，差唔多到頭頂啦。